環保永續，可持續豐盛日常，hea 住風作。大家好，我係日常風作嘅店主阿 Anna。2026年嘅第一日，你哋係點過呢？咁我之前2025年呢一路都好忙，所以今日我決定要放下假。咁我就朝頭早自然醒啦，跟住就打開雪櫃，有咩食呢？咦，原來都有牛油果喎。咁於是咧，我就開咗個牛油果嚟到食啦。咁樣就係個早餐啦。因為之前聖誕節都食得太多啦，所以都要唞下嘅。2025年對我嚟講咧，都有好多新嘅變化啦。第一件事就梗係搬咗個新鋪啦。咁因為客人又唔同咗啦，咁而且位置都唔同咗。咁於是咧就好多嘢要諗啦，咁樣。咁我就喺度諗啦，其實好彩就係因為社交平台一路都有做啦，咁一路都有好多人睇緊啦，咁所以當啲客人呢，以前呢唔會去麗晶花園嗰邊咁隔涉，就見到咦新嘅地方呢好似容易咗去喎，咁佢哋就會嚟啦。咁所以呢，其實就都好開心呢，會有啲新嘅朋友仔會嚟啦。咁如果我好彩喺鋪頭裏面呢，我都會盡可能呢介紹我哋鋪頭除咗本地菜之外呢，其實仲有好多得意嘅嘢嘅。就因為有咁多得意嘅嘢，所以呢，我都發覺都要係時候要整個網站啦。咁其實呢，之前一路都有諗點樣將我鋪頭裏面嘅嘢可以做一個好似目錄咁樣，俾大家可以容易啲睇到呢。又俾我發現到原來呢。一路用開嗰個免費嘅 OnePOS 社區版呢，如果可以轉做新嘅聯網版呢，佢嗰個裡面有一個 function 係佢自動就可以將啲產品呢 gen 成一個網站咁樣，咁大家呢就可以睇到呢啲產品嘅資料啦，又可以即係 sort 翻究竟你想要邊個種類啦。仲可以咧，俾人 log in 去落訂單，咁於是我就會睇到邊個人想訂嘢啦。咁所以而家開始咧，連食本地菜嗰度咧都可以試下用呢個訂嘅功能咧，等我容易啲知道我要預幾多菜俾大家。尤其係咧皇帝菜啊，呢啲比較亂身啲，又唔係成日都有人嚟買走嘅菜。如果我可以有一個更加實質嘅數量啦，咁我要幾多攞幾多呢，就唔會浪費啦。咁所以就好希望大家用多啲呢個預訂嘅功能啦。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呢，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渠道俾大家知道，喺嚟我鋪頭之前呢，可以先做個 research，睇下我有啲乜嘢嘢可以俾大家買先。咁因為呢鋪頭都係我一個人搞，所以呢個進展都係有啲緩慢嘅。加上我又要去學習咧呢個新嘅收銀系統呢裡面嘅一啲 setting 啦，咁所以呢都需要啲時間去處理。不過都好多謝 OnePOS 嘅天才啦，佢哋係真係會聽我嗰個 CS， 即係如果我 send 個 message 去 WhatsApp， 佢真係有人去覆，係真人覆。咁同埋後尾佢都好好啦，即係俾我同佢直接通電話去手把手教咁樣，咁所以都上手上得好順啊。咁我而家都用得好開心啊！所以如果大家唔想俾錢俾嗰啲收錢嗰啲 POS 嘅平台咧，收銀嗰啲平台啊、網站嘅平台咧，其實真係可以考慮下用 OnePOS 嘅。佢係如果你一部機嘅用嘅話咧，係免費嘅，真係好變態！呢樣咁好嘅嘢係免費嘅時候。咁其實世界上好多嘢都係免費，而你估唔到佢咁好嘅。咁我覺得2026年當大家都發現，咦，原來我哋開始冇錢用咯，錢越賺越少啦，亦都越嚟越難賺啦。而我哋身邊嘅資源又好似越嚟越少嘅時候，係咪要諗下點樣可以好好咁善用身邊嘅嘢呢？2025年對我嚟講，另外一個好大嘅得着呢，就係我卒之都去學咩叫 permaculture 啦。咁因為
好多年都冇開嘅 Permaculture 證書課程咧，今年卒之都開啦。咁然之後我又喺度諗啦，我鋪頭咧平日先至多客嘅，星期六日係真係少啲嘅。如果我唔開星期六去上堂又得唔得咧？咁樣咁，所以就的起心肝就做咗呢件事啦。咁亦都好開心啦。其實搬咗去新鋪之後咧，我個營業額都好似冇乜點低過嘅。咁就都 keep 得好翻以前嗰種水平啦，所以我就更加放心去吸收下新嘅知識啦，咁樣。咁而好開心係 Permaculture 呢樣嘢真係好好。如果你真係好好咁去學佢本身嗰個裡面嗰個邏輯咧，其實咧你可以解決任何嘅問題，即使你係資源唔係好夠嘅時候，你都可以諗到一啲方法去運行得好好。而且佢主要咧係希望大家唔費力啊，不費力去做到件事嗰下係好正噶嘛。咁我就成日都喺度諗，點解呢樣嘢面世咗咁耐都冇得到一個好好嘅傳播咧？咁樣，因為其實要教係好難嘅。咁我而家都係跟葉子勝先生去學啦。咁佢叫我唔好叫佢老師啊嘛，咁又想尊敬啲，咁就叫佢全名啦喺呢一度。咁平時佢就話你叫我馬騮就得噶啦咁樣。咁呢個過程係好開心，因為識咗好多新嘅朋友啦，佢哋都知道好多嘢啦。咁大家又好中意交流意見啊，同埋用腦，所以就成個過程係好爽嘅。咁我都希望我慢慢學多啲嘢嘅時候，有機會可以喺度分享多啲同Permaculture 撲門嘅一啲事俾大家聽啦。咁唔係單止於而家可能出邊比較 popular 嘅講法咧，就係可能種嘢啦，可能係魚菜共生啊，或者不翻土咁種嘢啊之類嘅一啲諗法啦。其實佢嘅應用一定係大於呢一樣嘢嘅。或者而家亦都有好多人講食物森林呢個概念啦，都係嚟自呢個永續設計，即係 Permaculture 呢邊嘅。咁其實佢係深不可測，我真係覺得好正。咁另外就係如果將呢樣嘢套翻落去我個鋪頭咧，呢個鋪頭對我嚟講就係我嘅家庭農莊，因為我每一樣嘢啦都係喺我呢個鋪頭裡面用嘅。我沖涼唔夠番梘，我就喺裏面攞啦。咁如果我要食雞蛋，我又會喺裏面攞啲雞蛋翻屋企啦。亦都係因為用呢一種概念去開呢間鋪頭，我先至唔會計條數究竟我係賺緊定蝕緊，因為我生活嘅成本某程度上都喺裏面。又或者我原本要浪費喺周圍買嘢、周圍揀嘢嘅精神同時間，我都已經融入咗喺我開呢間鋪頭嘅方法裏面。咁所以咧，其實我就可以更加善用我嘅精神時間去做我想做嘅嘢。而今年我做得最多嘅嘢咧，就係演講啦。咁就演講到有啲聲沙啦。咁就喺呢個時候咧，就要飲一個鹹金桔啊，不過擺到凍凍地添，天氣凍咗，佢凍得好快。但係一飲完之後咧，個喉嚨就會舒服好多。咁因為我講好多嘢啦，咁所以就有陣時都要好留意個喉嚨點樣去運用。咁有陣時我都睇 Fred 咧，見到啲人教唱歌啊，教點樣放鬆喉嚨啊嗰啲，我都覺得好有用。咁今年咧多咗好多機會同溫層以外嘅人講環保啦，或者講食本地菜啦。咁當然比較差嘅部分就係喺 Flex 嗰度有炎上嘅狀態，即係俾人圍插咁樣啦。咁但係後尾再諗下，就係可能有陣時表達嘅方式真係冇去設身處地諗對方究竟接唔接受啊。咁所以都會慢慢都會希望唔再用呢種方法去講本地菜或者講環保啦。咁
卒之就有更加多嘅機會俾我去實踐啦。始終我真係太想做到呢件事。咁好開心有小學咧，因為佢哋都揾咗我講咗幾次分開嘅一啲講座啦。咁佢哋就揾咗我去幫手做一個叫做環保大使嘅綜合課，其實係一個課外活動堂嚟㗎。咁就有一班小學3年班嘅同學仔，咁就被分配咗做我嘅學生。咁喺呢個過程呢，好多謝得到小學嘅信任，係冇問到我要教佢哋啲乜嘢。咁一直以嚟就係等到我即係就算我開堂之前，我有俾PowerPoint 俾負責老師去睇，咁其實佢都完全信任咗我，冇問我攞成個上學期嘅嗰個內容啊。咁所以咧，我就嗰個成個彈性啊，成個諗法啊，就希望用更加多互動嘅方式，令到呢啲小學生對環保開始有佢嘅感受啦。咁因為呢啲朋友仔咧，小朋友咧，都係被安排坐落嚟嘅啫。佢哋唔係嗰啲話我一定要環保，我一定要需要啲嘢分類嗰一種好有嗰個使命感嘅小朋友，唔係，佢哋只不過係被安排坐喺度嘅啫。咁所以我就要諗下點樣令到佢哋有得着啦。咁我好開心係因為開堂之前呢，就呢樣嘢其實可以開多集喎，不如唔好喺度講啦，開多集先講啦。呢個過程其實真係對我嚟講係一個2025年最大嘅禮物嚟嘅，所以絕對值得開一集俾佢。總之成個過程呢，我都好開心。同學仔喺最後嗰堂呢，真係話到俾我聽，佢有啲嘢拎走咗。咁可能未必每一堂都係好充實好飽，但係適當嘅空間令到佢哋有機會去好好咁觀察佢身邊嘅人嘅生活習慣啊，或者佢哋嘅環境啊，邊啲同呢啲環保相關嘅嘢，佢哋可以上堂嘅時候同我哋分享，學習去做一個分享。我哋都因為咁樣，我更加了解而家嘅小學生係諗緊啲乜嘢，好有趣，所以值得開一集。之後呢，我就更加多機會面對一啲被安排坐喺我面前，但又要聽我講環保嘅一啲機會啦。咁因為最近都接咗一個系列嘅講座啦，咁就係講衣食住行嘅環保相關嘅嘢。咁因為都係一啲被安排嚟參與嘅一啲職員啦，咁所以咧，其實每一次咧，佢哋未必係因為佢哋對環保啊，或者對呢方面食本地菜啊呢啲好有興趣，所以坐喺度嘅人。咁我就更加需要去諗啦。當面對住呢一班觀眾嘅時候，我有咩方法可以令到佢哋覺得環保係同佢哋有密切嘅關係咧？咁樣，咁所以就算係同一個系列嘅講嘅內容，可能都差唔多，但係我都會喺裡面加一啲少少嘅調整，令到佢哋更加容易投入喺我想講嘅主題裡面。例如話係一啲年紀大啲嘅公公婆婆啊，可能我會講下業績啊，因為咧業績其實就係一啲比較好嘅保存當做農作物嘅方法。你當做生好多，然之後食唔切喎，咁於是你就要儲起佢啦。咁儲起佢要用咩方法嚟到儲起佢，令到你冬天有嘅時候，你食新鮮嘅食唔切，你夏天都可以食到呢啲作物呢？咁就好值得去講，因為都係一個好好可以令到糧食俾更加多人食到嘅一啲方法啦，係一啲傳統嘅智慧。咁又或者原來一啲做 office 嘅人，佢哋係鍾意聽一啲比較權威嘅大學嘅一啲研究嘅，咁我又走去學咯，因為我之前舊年都有機會去理工大學嗰度嘅永續相關嘅研究中心嗰度去了解學者係點樣睇永續發展嘅咧。咁就喺嗰陣時就知道，原來可以喺網上面 search 到最新嘅論文個方法喎。
咁於是我就有 search 一啲比較即係學者嘅新啲嘅論文去支持我一啲其中嘅講法啦。咁呢樣亦都係我今年第一次試嘅，因為我之前一路都係希望將啲內容講得比較平易近人啲啊。但係原來有陣時你想啲人接受某一啲講法嘅時候咧，有多一啲數據去支持咧，其實就更加之有說服力。同埋嗰陣時都好開心，就係因為我嗰次嘅講座咧，我冇辦法去講日常風作嘅牌頭嘅，咁我只係作為一個好普通嘅講者去講呢件事啦。咁我冇講到我自己嘅背景嘅。咁但係嗰陣時就竟然有人認得出我係做呢方面嘅嘢，竟然就話其實如果你可以講俾大家聽，在場嘅觀眾聽，原來你本身就係賣咗有機菜5年嘅，咁可能其實大家就會覺得你講嘢更加有說服力㗎咁樣。咁我從來都冇諗過，原來我呢5年一路以嚟做嘅嘢係令到我喺分享嘅時候更加有說服力同更加可信嘅喎。我從來都冇諗過原來係有呢個能量喺度嘅喎。咁所以都好開心嘅就係原來呢一啲嘢都全部都需要時間嘅累積嘅。咁又好似，所以其實咧咁多嘢2025年一路發生嘅嘢，就令我感受到我2026年應該要保持一個咩心態去講啦。咁例如就係話呢個世界好大嘅，其實好多嘢都需要你吸收啦，去學習啦。咁要打開個腦去諗，去接收多啲唔同嘅思考，亦都唔好咁快就去斷定呢樣係真，呢樣係錯，而係真係去諗係咪呢一刻其實佢係比起以前舊有嘅信念更加值得去相信嘅咧咁樣。又或者係更加感恩係每一個嚟結喺你面前出現嘅新嘅人啊，或者新嘅機會啊，好好咁表達好自己啊，或者好好咁樣去同對方去交流啊，咁樣即係珍惜呢一啲好正嘅時刻咯，咁樣。咁我就發覺，當你越做呢啲嘢之後咧，原來呢啲事會更加容易喺你身邊發生。咁縱使可能其實中間有啲位係我覺得自己好難過嘅，但係原來當我真係勇於去面對呢啲難關嘅時候，慢慢去解開呢啲問題嘅時候，原來都唔係真係咁難過嘅啫。而且你唔面對佢嘅話，佢積住喺度咧，仲衰多兩錢。咁所以而家個狀態就係，咦，我原來好放鬆啊，好鬆啊，好想接受更加多新嘅嘢、新嘅挑戰啦。然之後我覺得好好咁過每一日，好好咁樣照顧自己、照顧身邊嘅人，然之後好好咁運用自己附近手頭上嘅資源咧，原來已經可以將呢個日子過得都唔錯。所以去到呢一刻，我覺得自己好幸福嘅係，例如原來我用咗5年時間去建立日常風作啦，去學習本地菜啊，或者一啲環保永續嘅知識啦。我好多謝自己過去嗰10年都一路有關注自己住緊嘅屋苑嘅管理問題啦。慢慢去到一個位係，至少我有一啲好嘅街坊係可以關注住，同埋同食古不化嘅物業公司咧係可以做一個對行啦。咁亦都好多謝一啲我之前20年嚟我都喺我身邊嘅老公啦，亦都係我初戀男朋友啦。咁大家一齊係互相扶持，我哋有自己獨立嘅時間啦，有獨立嘅生活之餘，亦都互相尊重，大家有自己嘅喜好啦，咁樣。咁而且每一日都可以好好咁樣擁抱啦，可以好好咁傾偈啦。咁
亦都大家見到大家嘅成長啦，亦都祝福住大家都係一路咁樣有個好好嘅發展。咁我哋都經過咗好多艱苦嘅時候，但係我就覺得而家呢一刻係舒服嘅，係幸福嘅，亦都覺得係揾到一個好啱自己嘅生活方式。所以2026年我都相信大家維持住呢個心態去生活嘅話，一定會過得好好。縱使占星就話今年咩赤馬有乜嘢好多動盪咁，但係我覺得安穩一定係喺自己個心裏面嗰度嚟嘅，所以好好咁過好每一日，同埋調整自己嘅狀態，我覺得一定可以過得好好。2026年亦都希望大家可以感受到豐盛同豐足啦，同埋咧亦都可以迎接呢一年會發生無限嘅可能，都會過得好好嘅。祝福大家平安又健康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其實都反反覆覆錄咗好多次嘅，因為原來之前個咪好似唔係好得，但係新嘅電話本身嘅錄音功能原來係好強勁，所以而家就用緊嘅係手機去錄音。暫時都唔想花錢去買嗰啲 podcast 咪住，唉，太貴啦，同埋我都暫時未感受到嗰個分別喺邊度。咁如果大家對於我哋呢個 podcast 有咩感受嘅，都歡迎大家去翻 Thread 嗰度揾我啦，留言啦，或者喺 YouTube 個 comment 嗰度留言都得啦。多謝大家，咁希望大家有愉快嘅一日，下次再見，唔知幾時。